好啦，呢個咪帶大家睇一睇呢個浩田嘅大兩房587尺嘅一個租盤啦。咁佢主要呢個係向西北係好開揚嘅，望出去係一覽無遺。遠處你見到係向少少西邊啦，同埋呢邊係避開晒對面樓，係一間陳瑞祺喇沙小學咯。咁係好光猛嘅。睇一睇個廁所 keep 得好新嘅，因為呢個前一個租客佢係應該係一個日本籍嘅，所以見到佢 keep 得好新淨。佢住咗咁年幾兩年都間屋都係好乾淨企理咯。咁我哋呢邊咧587尺咧，見到係可以擺到個衣櫃，同埋呢個可以擺到3邊落床啦。間房都有個露台，望出去同個廳一樣，即係向西北嘅，係非常之開揚嘅，藍天白雲。左手邊就係我哋公開大學嗰邊啦，培正啦，行翻落去係咯。正面呢度落去咧，我哋就係常盛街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出去個廳睇多次。南北佢會有一個南北對流窗咯，呢邊北邊係啦，呢邊南邊。咁開咗窗係非常之通風嘅，咁希望大家考慮下啦。有需要就 call 阿 Ken，多謝晒。